話 B 超，今日我哋節目一開始嘅時候就已經嚟到完結篇啦。哇！咁快就係我哋啊，定係加埋我哋今日嘅嘉賓，定係嘉賓嘅完結篇？加埋嘉賓首新歌就係完結篇啦。原來係咁樣，冇錯就係咧，我哋邀請到今日嘅女神嘉賓啊，范明希小 B 喺度嘅，小 B 你好。Hello， 大家好，我係小 V 范明希。係，因為我哋今日嘅真係個開頭咁樣介紹咧，大家千祈唔好嚇親，因為我想介紹咧小 B 就最新嘅歌曲啊嘛，我們的完結篇咁解啫。係啊，呢首係我嘅最新單曲啦。咁呢首就係講緊明明熱戀中嘅情侶啦，點解隨住時間嘅流逝啦，會變到慢慢淡啊，連承諾都會冇啊。但明明一開始咧望住對方嘅眼都識得發光，但係後尾就暗淡無光咁樣咯。哇！咁聽落去好似真係好多人嘅寫照，一啲嘅共鳴咁樣啦，即係都想好奇問下啦。呢個究竟係咪小 V 你自己嘅親身經歷嚟嘅咧？冇錯，係啊，的確係我上一段感情。係啊，我上一段感情就係咁 sad 㗎啦。係，即係咁多赤裸裸，即係好真實咁樣將你個故事就擺喺個歌裏邊喎。係啊，其實我一開始都有同阿徐浩講過話，想寫呢個故事，因為呢個係我自己嘅個人故事啦。佢都話哇，好好啊，因為呢個係好多人都經歷過嘅，好有共鳴咯會。係啊，咁但小 V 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冇乜信心嘅？因為我睇到啲報道咧，你係咩行走的 CD 嚟嘅喎，應該唔使擔心呢一樣嘢。我呢個嘅 title 好犀利嘅喎。一嚟都好多謝我啲老師啊、師傅啊對我嘅評價啦。因為嗰陣時發佈會咧，我一聽到佢哋咁樣讚我，其實我真係即刻感動到喊啊，係忍唔住啊！我冇諗過會喊啊！我加上我嗰個妝咧係唔防水㗎，所以我嗰陣時咧係好緊張。係啊，我即刻揞住塊面死啦，又有容貌焦慮喎，跟住就即刻喊到 Vili 哇啦啦咁樣，Uncle Bill 都攬住我話唔好喊啊！因為你真係好中意嘅老師，好尊敬嘅老師讚你嘅時候啦，同埋佢哋係好專業啦，佢哋讚你嘅時候咧，就會有呢種好感動嘅感覺。我就話哇，點解會咁樣嘅？啲老師會對我評價咁高，但係其實因為相處落嚟嘅時候，佢哋唔係咁樣講嘢噶嘛，佢哋就話聲底好好，佢哋都算係會比較傾向去嚴格去同你講一樣嚴重啲咁樣同你講一樣嘢，講緊一樣嘢，但係未試過咁樣去讚我。但係當佢哋咁樣去讚你嘅時候，係真係唔知，但所以就忍唔住。如果唔係真係排多幾次，我一定會忍得住啊！唔係最一爆就係一個公開場合話行走的 CD。所以係咁啊，講翻啦呢個我們的完結篇先啦。咁啊，新聞嚟講咧都講咗好多咧，就係咁拍 MV 咧都有啲係趣事嘅嚇，即係同阿何俊樂啦，係咪一齊合作？即係火花自然啊嚟㗎咯喎！呢個有啲咩契機可以揾到何俊樂阿 Rock 拍呢一個嘅 MV 咧？我其實本身都有同佢 busking 過，所以咧就識咗佢。同埋我第一次見佢係喺 J Music 啊，跟住就係啦。雖然唔係拍同一集，但係就同一日。咁我聽佢唱歌就覺得，呢個男仔唱歌幾好聽喎。咁但係嗰陣時都未認識嘅，未有任何交集。係有一次有個歡樂滿東華嘅一個後尾好似慶功宴，跟住咧就同佢交換咗電話啦，跟住就 busking 啦，跟住就開始 friend， 同埋佢都係一個好理性啊，好識好多嘢嘅人。雖然佢外表可能係一個好乖乖仔啊，好文靜啊，但係其實佢係好博學多心咯。我覺得，佢都教咗好多我喺呢一行要做嘅嘢啊，同埋好多應該要識嘅嘢啊，佢都同我講解咗好多嘅。所以就係啊，小老師，所以係啦，所以其實都識好多嘢嘅。雖然佢淨係大我少少，同埋入行咗唔係話好耐，但係佢都算係都幾好嘅，即係佢好願意去教你咯。同埋喺呢段即係嗰段時間啦，跟住都同佢相處咗一段時間，咁就開始熟絡，咁就揾咗佢做 MV 男主角。係咁，但係就係拍 MV，因為之前嗰兩首歌，如果冇記錯，就應該自己比較多啲啦。今次係同人有呢一個嘅即係對手戲咁樣啦，即係今次呢一個嘅款式拍 MV，同之前拍 MV 嘅感覺有一啲咩好大嘅唔同咁樣咧？其實真係好唔同啊！再加上咧，我係跟完阿謝君豪老師學戲啦，跟住就可以終於都可以應用翻自己嘅技能啦，咁我就覺得係啦，我一定要演得好啲，同埋加上咧阿 Rock 佢都係一個演員嚟噶嘛，佢演員歌手啦，咁我就覺得同佢對戲咧，我一定要唔可以輸蝕啦。即係可以困一困啊，兩個嚇，有啲競爭嘅背後。但係本身自己係咪都喜歡演戲呢方面，所以先至跟阿謝君豪老師學下戲咁樣咧？
我好中意啊，因為我都有拍過微電影，咁我嗰陣時我覺得拍微電影啦，即係可能拍戲啦、拍劇啦咁樣啦，同埋唱歌咧、演出咧個氛圍係好唔同嘅。你係可以確確實實咁樣去睇到咧身邊嘅人去幾努力，同埋幾認真去做一件事。我哋大家一齊好認真去做一件事，因為唔似我哋做音樂，可能你睇唔到啲幕後嘅人係點樣做啊。但係我哋因為我唔係自己寫歌嘛，咁我就但係。拍戲嘅時候咧，就會見到身邊嘅人真係好攰，大家一齊由朝早拍到夜晚凌晨先走，咁我就會覺得大家好認真去做一件事嘅氛圍好好，同埋雖然佢哋好攰啦，咁但係我就會做呢個開心果啦，我就話大家辛苦晒啦，跟住大家都會好開心，係啦，咁啊撩起翻嚟一情緒先係咪就要係？係啦，因為我見到佢哋都好攰好攰，但係我又唔想佢哋咁唔開心咁攰啦，咁我就會做呢個開心果。但係其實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咧，拍嗰陣時咧，我一邊轉頭啦，我轉呢個造型啦，跟住我一邊喺度瞓咯，一邊中，一邊咧，即係你自己都好攰㗎，已經係。我好攰，但我一邊中，我都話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因為我個化妝師咧就幫我整埋頭，跟住我話對唔住啊，因為我一邊中落去，一邊喺度接住。好笑，不過都因為咁樣而同佢熟咗，同個化妝師都熟埋，係啦，所以啲 MV 啊嗰啲都係揾同一個化妝師整。係，已經係熟。係啊，一熟咗。面型啊，點樣化妝法啊，咁樣嗰啲啦。係，我係一個習慣咗就會習慣繼續用嘅人啦。哦，係，所以呢個係個特別嘅幾好玩嘅地方啦。呢個拍微電影，加埋嗰個 MV，大家一齊。係啊。喂，但係咧當中咧喺度話你就忍唔住話對何俊樂都話覺得佢係啲渣男喎。你點解會睇到佢呢一面咧？頭先形容到佢係非常乖乖仔啊，博學多才啊，識咁多嘢啦，又肯教你嘅前輩啊，叫係啊。係因為其實佢真係演技好好啦，一嚟同埋導演咧都教佢一個照鏡嘅一個pose 啦，跟住哇我一睇哇我毛管動啊，係佢教完之後佢真係完完全全咁樣照版照做咧，個感覺真係成個渣男感覺出嚟，咁跟住我就咁樣望佢，哇！渣男咁樣，即係唔知佢係咪？即係當然啦，我哋咁講嘅係話佢係演技好呢個係咪？演技派，真係演技好，佢真係演技好。哇！犀利呢個。係咁，但係真係拍嘅時候咧，有冇啲嘅趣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即係整個過程嘅當中。我覺得佢好認真嘅，阿 Rock 佢好認真啦，所以我同佢咧係有喺中間入邊咧係有少少拗撬嘅，但係咧就真係少少，好搞笑啊！因為你拍 MV，咁你點會同一個男主角話會有拗撬嘅啫？但係我哋就係可能好朋友到去呢個程度，咁我哋去商量呢個演戲嘅方式啦，同埋個故事嘅時候咧，就有少少拗撬，但係都好少，但係好快就冇事咁樣咯。但係佢都係會俾啲好正面嘅提議嚟㗎嘛。係，咁我好奇啊，即係最尾係即係你係大家點樣去 compromise 咗咧？即係佢聽你嘅意見多啲啊，定係話都係揾下導演先搞掂咧？就係。其實咧，本身咧，我覺得佢唔肯聽我嘅，所以咧，我就去掠咗導演，揾老師咁樣啫，出橫招啊！出招呢個係。我話導演咧，佢唔聽我講嘢，但係其實佢後尾都復原嘅，咁 OK，咁我做翻你想講嘅故事啦。係，因為最尾都係啊小飛嘅自己嘅 MV 嚟噶嘛，你係主角係咪冇辦法啦？呢個係。係啊，不過真係大家都好努力啦，因為除咗導演去度啲故事出嚟啦。咁跟住我哋一度都真係後尾喺 coffee shop 嗰個位咧個情景咧係好想喊嘅，因為除咗講話嗰個點解我哋會變成咁之外啦，同埋我哋都好用心咁樣製作一個水松板，我哋有我哋嘅即影即有相啦，同埋有啲便利貼啦，嗰撈報紙啦，呢報紙，跟住就寫咗好多真係我自己親手寫嘅關懷説話，跟住就貼咗上去，咁佢就係我同佢兩個人去一齊貼啊，同埋導演一齊去搞去鋪排，咁阿 Rock 都話睇咗呢個水松板嘅時候咧，佢自己都好想喊。係啊，係感動嘅。感情嗰方面真係好難講啱與錯咁樣。咁但係我想問咧，最尾點解要黐晒所有你啲咩帽子喺佢身上面嘅一個 MV？ 其實咧係導演咧覺得呢個畫面好靚，但係咧我又覺得，但我又覺得咧，係咪啊？但係我又覺得咧個感覺又好似搞到好似係我真係好煩咁，逼到佢想走咁咯。但係呢個就係
呢個就係我唔知應唔應該表達出嚟嘅嘢。雖然我唔知，可能對上嗰個啦，可能都覺得我係好煩，逼到佢走啦。但係我覺得最多嘅原因係淡先咯。係，因為當一個人真係對你淡嘅時候，你會 feel 到佢係真係講嘢都冷淡啲啊，跟住就真係唔係好想理你啊，喐啲又對你化惡嫌三嫌四咁樣咯，我覺得係咁樣。即係好似成日都覺得哇好麻煩嗰種嘅狀態咁樣，唔係好上心嗰啲啦，係啦，冇乜興趣。係啊，可能你喐啲咧，做錯少少嘢就哇，你做咩啊咁樣？睇唔過眼啦，跟住就問號發生咩事，我咩都冇做。係講錯咗嘅。係啊，咁好奇喎，咁啊小 B 其實你嘅愛情觀嗰啲係點樣樣嘅咧？你本身如果係話拍緊拖嘅時候，你係咪一個真係好黐身嘅女仔啊？定係話真係好體貼嘅、好照顧人嗰種類型啊？定係點樣樣嘅係？我覺得兩樣都係喎，我好黐身得嚟，都會去話好照顧啊，好體貼佢咯。但係其實我都好係一個好需要人哋照顧嘅女仔，我都係好想要一個好錫我自己，因為我係付出型人格，咁我自己付出嘅時候，我都會，因為我就真係全心全意去付出俾你，咁就變相好似冇人錫我噶咯喎，所以我就好想對方都會錫翻我，咁我哋就係互相咯，我會係咁樣諗。哇，咁嘅狀態淨係呢一個嘅世界，就得翻你兩個喺度互相照顧大家。喂，愛情世界就係得兩個人嘅就夠啦，係。咪係咯，就係兩個人嘅啫嘛。係啊，OK，即係希望都雙向啦，但係你都係好肯願意去付出嗰種嘅。係啊。哇，正喎！呢個係即係好多人應該都好中意呢一種，梗係夢寐以求嘅女朋友啦，呢個係咯，無微不至咁。但係呢種做得耐可能會覺得煩咧。唔係因為其實每個人都話每一段感情你都會學咗一課咁樣啦。咁但係我就聽翻阿小 V 所分享，好似你都會仍然 keep 住呢個嘅愛情嘅態度，即係唔會有任何 adjustment 嘅喎。即係如果有下次一段嘅感情喺度嘅時候，呢一樣嘢咧，我都有聽我個女仔朋友講過。佢話點解你俾人 hurt 咗？即係 hurt 得深 hurt 得咁多次，你都仲係對愛情充滿希望。我都唔知，我天生係咁樣嘅，有個戀愛腦喺度啦，係咪真？係我都發覺好似係咁樣。我都啱嘅，仍然都係即係因為即係過去咗嗰啲可能真係唔啱你啊嘛，唔適合嘅時候咧，就唔好俾佢影響到你自己本身嘅性格咁樣。係啦，唔好理嗰啲，唔好影響到下一段感情嗰啲啊。係啊，因為就對下一位就唔公平噶啦嘛，係咪先？即係對個真命天子出嚟嗰個時候，唔係呢個都係自信嘅表現嚟嘅，因為即係 keep 住自己價值觀咧，一直去即係 constant 維持住咧，都好值得我哋學習啦。咁啊冇錯，咁大家都要支持啦。我們的完結篇咧就係小 B 嘅最新嘅歌曲咁樣，亦都可以了解咗咧佢背後嗰個嘅即係愛情嘅睇法啊，個感覺係點樣嘅。OK 嗱，如果你要即係揀一個最唔想喺路邊遇到嘅人，即係你行下街嘅時候啊，你會揀前度啊，定係中學老師咧？前度。係嘛？因為我真係唔驚見到中學老師嘛。乖嘅，老師都唔驚嘅，都 OK 嘅。唔驚㗎，因為我係都算係乖乖女，我唔係曳嗰啲人嚟，所以其實老師唔會話好唔中意我，就最多係唔記得我咯。因為我冇做啲咩特別出眾嘅嘢，因為即係冇啲記憶點佢哋太壞，呢個係失記得你嗰啲咁樣啊嘛。係啦，但係我覺得音樂老師同體育老師會記得我嘅，因為我係音樂全級第一同埋體育全級第一啊嘛。哇！但我中醫數都唔係嘛，我中醫數都唔得㗎。咁但係照計小 V 你應該都係校花嗰啲 material 嚟嘅喎，照計應該會俾人記得嘅喎。我真係唔係喎。唔係老師就算唔記得都好，男同學一定記得咯。可能某幾個咯，因為都有人同我表白過，但係就真係唔多，因為我唔覺得嗰陣時係有幾靚女嘅，因為我真係化妝咯，依家識得化妝，以前就唔識得化妝。真係謙虛，係真係，我哋化妝都冇用啊嘛，最弊。唔係，我幫你化我嘅樣。好 OK 好啊。喂，咁啊嗱，想問下啦，你覺得自己人生嚟講咧，有冇邊一次覺得係最神奇嘅呢？呢個係即係個 magical moment 呢個係最神奇啊！就係我屋企人咧有心臟病，跟住我唔知，我出咗去，跟住佢係自己去咗醫院，但係我一聽電話咧就係醫院打過嚟，佢同我講話你屋企人個心跳停咗喎，你快啲過嚟啦！你快啲過嚟！我係呆咗，因為我係一個一遇到事我會唔識得點樣去形容，唔知點做，但係我會即刻講過去，但係我一
過到去咧，就見到佢係俾人除晒衫，去急救緊。哇！我啲眼淚 V 哩花啦咁樣流，跟住我就一邊喺床邊嗌佢，我就話你唔好走啊，唔好抌低我啊！如果你走，我就跟埋你一齊走。我咁樣講，跟住係即係呢件事，佢停心跳咧，係停咗10幾20幾次，真係10幾20幾次，係連醫院啲人都同我哋講翻話，佢冇諗過會救得翻。跟住，但係我嗰段時間就係不停地喺屋企飛的過去醫院，就喺醫院飛的翻屋企，就喺即係來來回回啦。但係我係不停地喺每一日，我都係求神拜佛，即係可能我唔知，我知我呢個動作梗係唔係咁好啦。我又祈禱，我又拜神，我不停同佢講話，我願意用我自己半年，即係我半個人生嘅壽命去換佢嘅命，因為我係好需要呢個屋企人。咁跟住真係救得翻，我就覺得哇，好神奇啊！因為真係好多人都話冇可能嘅啦。即係覺得唔會有人係停咗咁多次，因為佢會缺氧噶嘛，腦部咁嗰啲之類啦。係啊，就冇諗過會救得翻。跟住我就話好神奇，呢個真係喺我生命中最神奇嘅嘢。因為因為呢個都係我好依賴嘅屋企人，所以當我爸爸走咗之後，我係唯一依賴嘅係就係佢啦。我覺得如果佢走咗嘅話，我真係冇辦法再活落去。崩潰啊！會係啊，所以我就係咯，嗰排我都覺得哇！真係救得翻嘅時候真係好神奇，但係佢醒翻，佢同我講話，我梗係醒翻啦。我話我先唔想落到去都仲要服侍你嘅，仲話要跟埋你。即係佢聽到你咁樣講嘢嘅，呢個説話原來 work 嘅。OK，係啊，但而家健康啦 ，OK 嘅，而家係啊，佢話佢聽到啊，佢話聽到我喺床邊嗌啊，但係佢冇辦法，佢話係望到漆黑一片，唔知白色一片咁樣，我唔記得咗啦，都好耐嘅。佢而家都好健康，我都好欣慰。所以其實原來煩住身邊嘅你中意嘅人咧係有用嘅。係我好煩啊！你唔好再講啦，咁仲有大嗌係成日叫住佢，冇事冇事 OK。因為我發覺其實我自己都係幾煩嘅人嚟嘅，煩到身邊人都驚。係啊，煩你話唔好嘈啦，我醒翻嚟㗎。呢種煩係令到人有翻生命力嗰一勁啊嘛，好嚟。好嘅，OK。咁呢種煩就唔怕就 OK 啦。唔係你都愛佢所以先煩佢啫。OK 啦。係啊，真係好愛，我好愛屋企人。好，下一條就係話你嘅。OK 啦，咁仲有一條問題就我想問係啦，如果有一個叫做所謂嘅記憶橡皮擦啦、記憶擦膠嗰啲啦，你會唔會話想即係話用嚟擦走啲嘢，忘記邊一件事咧？渣男。除咗渣男，我可唔可以揀多一件事啊？可以。就係除咗渣男之外啦，即係我都覺得我唔想記起啲對我唔好嘅人。呢件事咧，同埋我想抹走我喺兒童之家日日喊嗰啲時間，因為我係3歲之後，爸爸死咗之後咧，我有屋企冇咗個經濟支柱咧，我就入咗兒童之家，同埋細佬一齊嘅。跟住我覺得嗰段時間，我日日都喊，好慘咯，所以我就想抹咗佢。我覺得好慘，因為以前點解我依家會咁黐屋企人，就係因為細細個冇得黐屋企人啊嘛。跟住我就覺得。好慘啊！點解我細細個咁慘㗎？咁樣就好唔想記得呢段時間咯，日日都喊，日日都好掛住屋企人，呢種感覺其實係真係好慘，唔知點。之前講過咧，即係喺運動方面都有拿手啊嘛，呢個係啊，佢叻㗎嘛。跳舞嚟講，會唔會真係都係之前有冇學過下，定係話點樣樣咧？我其實我覺得我自己雖然話外表咧好女仔啦，但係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男仔性格嚟嘅，即係好多時候都係話一就一，話二就二啊，跟住好爽朗啊咁樣就算，所以其實我就算咧係玩運動咧，我都係玩籃球啊、乒乓球啊，雖然我冇玩足球啦，但係羽毛球或者嗰啲我樣樣其實都好平均，就係唔玩足球，但係。跳舞對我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難嘅嘢咯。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學過拉丁舞。但係嗰陣時咧，因為屋企咧，因為真係個經濟支柱冇咗啦，所以咧就連一對似樣啲嘅拉丁舞鞋都買唔到。因為嗰啲好貴噶嘛，嗰啲拉丁舞鞋以前，跟住就學下就中途都有放棄咯，就係跟住就去咗學嗰啲功夫啦。哇，咁厲害你係，哇，好嘢喎！唔好得罪小編。係啊，食過夜粥喎，呢個係。係邊種功夫咧？係去咗學嗰啲唔知咩中國功夫，
即係其實我唔覺得型，但我又唔知點解要學，我又唔知去咗學點解去咗學，跟住嗰啲嘻嘻哈哈嗰啲之類咧，就係好細個去學。我都係強身健體嘅。但係即係而家仲會唔會有少少底子都記得下幾識咁樣㗎？即係起碼 hold 嗰下都應該有啲風格㗎啦。冇晒記得啦，冇晒啦。我覺得我最優雅咧就係學過彈琴，但係我都係唔係好記得㗎啦。但我好多嘢都係學過，但係又唔精咯。我覺得有陣時真係要精通一樣嘢嘅。好彩我唱歌都算係 OK。行走的 CD 啊嘛，你都認證咗啦，呢個 OK。咪都好記得，以前真係咩都學過下，咁知道自己中意啲乜嘢，唔中意啲乜嘢咁樣都係啦。不過而家又想學嘢啦，係好好。我而家又想學古箏。哦，OK，喺中國風多啲係咪？呢個係有女人味多啲係咪？係啊，因為我幾中意中國風嘅歌嘛，我都好想好似周杰倫咁樣咧，一邊自彈一邊唱。我就真係比較少見到自彈古箏自己唱，係呢個好優雅嘅嗰啲係，因為畫面比較少見，即係唔係唱流行曲，即係有時可能會。不過唔緊要嘅，呢個係一個好嘅嘗試啦，呢個係或者有一日真係精通咗去表演咧，佢會係咁，亦都希望。